今日買呢場 show。 咁咧，但係我哋係冇夾過嘅，所以我哋會用唔同嘅方式，唔係我哋平時嘅編曲嚟嘅，而係玩，因為我哋都係好 free jam 咁去唱我哋嘅歌出嚟。但係無論點都好啦，我哋以咩形式去表達都好，我哋都係想同大家分享我哋嘅音樂嘅。咁我哋第一首歌係叫做《靜夜思》。我哋都係第一次夾呢個版本，其實我哋未夾嗰陣時咧，我哋唔知出嚟會係咩嚟嘅。